以下咧就介紹翻呢個排插。呢個排插咧，佢嘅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可以為正常咧就係電器手機充電嘅。咁鏡頭就喺度啦，大致係睇唔到嘅。咁底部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攝像頭嘅充電掣啦。呢個插SD 卡啦。呢個咧就係開關掣啦。咁就另外呢個咧就係reset 掣。咁背脊咧都有呢個電源線嘅。咁電源線我哋附送啦，但係呢個咧就係內地嘅電源線嚟嘅，說明書都有。咁就用 T-Cam。咁呢個連接方法咧非常之簡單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喺 WiFi 設定咧就連接呢個內置熱點啦。然後咧我哋去翻 APP 嗰度咧連接翻咧就係可以即時睇到個畫面嘅啦，亦都可以做遠端控制嘅，即係遠端觀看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歡迎選購啦，多謝大家。